好，大家晚上好啊！大家見到呢個架步就知道呢個係咩啊？緊跟住呢個苦瓜之後整嘅另一個菜式啦，係嘛？個垃圾袋都仲喺度。好啦，唉，一不離二就二不離三，咁啊煎魚煎得好過癮啊！發覺呢期呢好多燕子倉喎，咁啊見到佢幾肥美，所以呢今日呢。就趁住個女咧喺度食飯咧，我就買咗4條嘅燕子湯，嗱唔係好大嘅咋，手掌咁大嘅咋 ，OK。咁咧就個處理咧就同我上一次同大家簡介嘅煎倉魚啦，或者係呢個煎黃花魚啦，個一樣嘅。咁啊，首先我哋要攞落去沖水啦 ，OK。咁啊，燕子湯咧就好少有大條嘅，多數都係細條嘅 ，OK。咁啊，燕子湯咧佢肉質咧就有啲似咧係英倉嘅，咁咧就同又係滑好多嘅，咁咧就同咧呢個係黃辣湯就唔一樣，即係香港人咧食得太多黃辣湯啦，大家太多嘅黃辣湯嘅呢個食譜啦，咁而家呢一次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係煎燕子湯，咁但係咧燕子湯都有個特別嘅醬汁俾佢噶。嗱，咁咧呢一次咧我醬汁咧就都幾豐富下。咁咧首先咧就係蒜蓉啦 ，and then 有啲辣椒啦。咁辣椒絲咧如果食唔到辣椒就減一半啦。呢度有2隻嚟嘅，2隻鳳眼椒泰國嘅。跟住然之後葱啦，嗱葱咧就要切粗粒。咁跟住然之後咧，今晚嘅主角嚟啦，甜面豉醬。嗱，咁啊我買唔到我想買嘅，咁啊呢隻牌子都 OK 嘅，總好過某一啲嘅牌子啊。咁好啦，跟住咧嗱，呢個其實係咩名堂咧？我叫佢做咧就係甜面豉煎封甜面豉醬煎封燕尾倉燕子湯。咁咧就呢個菜式個靈感喺邊度嚟咧？其實咧，我唔知大家有冇去過武漢？武漢咧有一個好出名嘅小食，就叫做係咩咧？武昌烤魚。而我呢個醬汁點解會係辣嘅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靈感嚟自佢。咁但係其實我哋本身我哋自己香港人咧都會成日撈呢個汁嘅。我嚟做咩啊？佢唔係我嚟煎嘅，我嚟咩啊？蒸魚係咪啊？甜面豉、蒜蓉葱、豉油糖。係咪啊？大家應該耳熟能詳啦。咁呢個就香港嘅撈法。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咁樣有辣椒啦，有呢個係粗嘅葱粒啦，有甜面豉啦。我突然間愛嚟打醬嘅。咁愛嚟做乜嘢咧？就愛嚟咧煎咗啲湯魚之後淋上面。咁我嘅靈感就嚟自於武昌烤魚。大家可以搜下武昌烤魚係乜嘢。咁我有一年去武漢睇櫻花即係去同我阿媽嗰啲總之家庭旅行啦，咁啊咁啱櫻花季節啦，俾我發現到武昌烤魚好好食喎，我就千方百計我想整呢個餸啦。咁但係香港始終即係其實我可以整嘅，因為我有個電烤爐，大家都知㗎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呢一個餸以呢個係common 嚟講，即係以呢個係大家都可以做到嘅角度嚟講咧，我覺得係煎封會比較好啲咯 ，OK 得唔得？嗱咁就介紹原材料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啲魚咧我就沖到咁上下啦。嗱咁啊，大家睇唔到就OK 啦。嗱咁啊，最主要啦，洗呢個倉魚嘅時候咧，就要捽佢嗰個表面啦，等佢啲潺啊污漬就洗走咗佢啦。跟住然之後咧，要攞水沖佢個肚腔啦，因為點解啊？佢個肚腔咧係好咩嘅即係好污糟嘅，同埋好腥嘅，尤其是係個腮位 ，OK。咁啊，大家如果洗得乾淨嘅話咧，咁自必然咧就可以減少到啲魚嘅即係減少咗啲魚嘅腥味啦 ，OK。嗱，依家咧其實咧就真係啱啱好係食呢個燕尾倉嘅季節啦。因為點解咧？呢個燕尾倉咧，呢個時候咧就好肥美嘅，就係生肉嘅季節。嗱，呢啲咧要啲肚入邊嗰啲腮啊各樣要搣乾淨下 ，OK。好，點解我會知
3月嘅季節咧有漁春喎，哇呢個正喎！啊好多人咧就即係千方百計都揾呢啲嘢嚟食漁春啊！咁啊呢個擺埋佢啦，嗱咁啊係啦，煙倉啦，即係倉魚咧喺中間隔一刀，點解啊？咁咧就可以令到佢咧就更加快入味嘅。OK， 咁啊因為佢係細條啦，隔一刀就得噶啦。咁嗱，食倉魚咧就好多人中意食嘅，點解咧？因為佢冇骨，係咪啊？啖啖肉一撕出嚟就係啦。OK。嗱，咁啊記住咯喎，大條啊戒2刀啊，細條咧就戒1刀，喺嗰個即係中間最後嗰個位，咁咧就可以令到佢咧，令到佢就快啲熟啦。OK， 就同個邊邊一樣啦。好啦，嗱，跟住呢個時候，大家應該知道我要做啲乜嘢噶啦。咁首先拎開呢條先，好。落鹽啦，嗱省勻佢啊，跟住反轉佢。嗱呢個咧，呢個過程我再講一次，係要令到佢脫水啫，唔係要醃鹹鮮啊。咁鹹鮮咧同脫水咧就兩件事嚟嘅。OK， 嗱跟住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咩啊？落少少嘅胡椒啦。點解啊？可以辟腥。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係要係令到嗰啲倉魚咧就係去水啊 ，OK， 出水啊，好啦，咁啊第2條啦，等等啊，咁啊攞隻手輕輕省勻佢啦，咁啊第2邊啦，嗱大家見到嘅，我係咁省一省，係咁以省一省嘅啫。好 ，OK， 搞掂。嗱，好啦，呢個時候咧，再落啲胡椒啦。咁醃幾耐啊？5分鐘到，等佢出一出水。咁呢個作用咧，我講過好多次噶啦。個原因就係要佢脫水，係因為令到佢啲肉紋更加緊緻，我哋食嘅時候個口感更加佳，就冇咁容易發霉，同埋咧就係令到啲肉咧就爽啲。OK。嚇咁啊嗱，呢度倉魚呢度咧就基本上係咪好快速啊？好快完成啊！嚇咁啊，我唔多廢話啦。咁啊，等陣間咧開爐要煎魚嘅時候咧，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嗱大家咁啊先頭即係大家睇到我點樣處理嗰條英倉啦，係咪？咁啊嗱其實咧呢個已經係第2道開鑊㗎啦，因為先頭已經炒咗個苦瓜炒蛋啦，咁所以洗完鑊啦，隻鑊都仲好乾淨啊！嗱，今日俾我洗魚嘅時候先發覺，原來燕子倉之外仲有條英倉夾咗喺度。嗱，咁兩個分別嗰個尾鰭啦，同埋咧背部個藍色咧就深少少嘅咧就係英倉 ，OK。咁啊講少少嘢啫，嗱而家咧就燒緊鑊啊。咁燒緊鑊嘅期間咧，我就繼續攞廚子咧就印乾嗰啲魚 ，OK。咁啊盡量令到佢乾身啲，咁咧就會係即係會煎得靚啲 ，OK。嗱，其實咧基本上咧中式炒餸啦，嗰個口訣係唔會變嘅，一定係燒鑊先嘅 ，OK 得唔得？咁啊大家就見到啦，我啊喺度燒緊鑊啊。等一陣啊 ，OK 嗱，而家咧就見到有煙係咪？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油啦。油咧唔使落太多嘅，夠咧嗰條魚用就得噶啦。嗱，我滴咗啲水落去，啲油溫幾高。嗱，呢個時候咧，我就啷勻呢隻鑊，咁咧其實就叫滑鑊啊。咁啊，家廚嘅滑鑊咧個方式咧就同呢個係職業廚房嘅滑鑊嘅方式係好唔一樣嘅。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倉魚咯喎，頭向正中間。咁我哋咧就可以係放得最多啦。
好嗱，跟住掟埋嗰個咁啊，收細火啊，記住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係先係側一側鑊先嗱，中式鑊咧就有呢個好處嘅嚇，可以咧就利用呢個鑊嘅弧度咧，我哋只要側隻鑊咧，煎魚咧就可以嗰啲魚身咧就可以見到油噶啦。嗱，每一邊咧大概掂佢大概係20-30秒度啦。嗱，如果我用翻原本我用嗰個32cm 嘅呢個係即係韓式炒鑊咧，就做唔到呢個效果啦。但係而家個中式炒鑊咧就可以做到啦，我可以側隻鑊，咁嗰啲油咧就可以掂到嗰啲魚身，咁咧就可以同時間煎得多啲嘢嘅。好，一邊整完咧就第二邊啦。嗱，記住啊，到而家為止我有冇喐佢啊？冇，我係唔敢喐佢嘅。OK， 得唔得？嗱，咁喺呢度，因為油高溫嗰頭咧，佢自己扯甩咗塊皮啦，咁啊唔關我事嘅。好啦，嗱，當所有嘅魚身咧都掂過油之後咧，我哋就上鑊蓋。咁啊，同樣道理啦，留翻個少少位。咁咧，中式鑊咧通常係有呢個掛鈎嘅，我就撥咗佢落嚟，咁就可以頂起佢嘅。OK， 得唔得？咁咧就可以令到佢咧就可以有少少空間俾佢走漏啲空氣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幾耐咧？都係3分鐘。OK， 嗱，因為今日個量比較多，所以咧我喺方式上邊有少少嘅分別嘅。咁啊，大家留心我等陣間點做咯喎！嗱，我先熄機先嚇，等陣間夠3分鐘我再開機啊！好啦，大家咁咧就鐘響啦3分鐘。嗱，中式鑊咧咁多煎咁多魚咧，我哋就要係同呢個係韓式炒鑊或者其他嘅炒鑊唔同嘅。3分鐘之後，我哋繼續啦，雜質隻鑊。雜質隻鑊咧，每邊咧就燒佢大概10-20秒啦。好，跟住另外一邊，因為點解要咁做咧？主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呢個魚啊，佢中間係最高溫噶嘛隻鑊，咁啊邊邊就唔夠高溫嘅。咁而家咧就幫佢係補翻，即係佢唔夠高溫咧，佢煎得唔夠透嗰個狀況啊。咁每一邊咧大概係20秒至30秒到啦。咁啊呢啲係一定要耐心嘅，冇辦法。咁我亦都唔想 cut 個影片嚇，咁啊俾大家睇埋啦。咁啊大家憑住呢個記住就係呢個 texture 嘅變化啦。OK， 好。跟住另外一邊啦，咁你大家會問，咁如果係咁嘅話，咁咪中式鑊煎呢啲魚，咁咪要長啲時間咯。嗱，本來如果大家都係煎咁多咧，就時間係一樣嘅。但係今日咧4條魚係比較多，咁所以咧個時間就會長少少啦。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你煎多啲嘢，你咪要用多啲時間，耐心啲咯。OK。嗱，而家咧大家見到嘅，我嗰種煎法嘅好處就係因為已經抽乾咗啲水分啦，咁所以咧而家嗰啲油咧就冇彈嚟彈去，係咪啊？嗱，你睇下，我一隻手唔掂啊，所以咧而家就較少用呢個鐵鑊就係咁解啦。好啦喎，差唔多啦喎，睇下先。爭啲啊！嗱，都仲係黐黐地啊！嗱，咁咧攞隻鑊鏟落嘅時候咧，陰力貼住嗰個鑊鏟，貼住嗰個鑊 ，OK。仲爭啲啊！咁而家咧我就老人家教落嘅，黐鑊嘅話咧落少少油，生油，等佢降溫。
咁啊，呢個係必須要經過嘅過程啊，所以大家咧即係一定要耐心啲。嗱，呢個時候咧，我嫌佢嗰個煎得太慢啦，開翻大火少少。好，條魚尾着咗火啊！嗱，有啲咧已經起咗身啦，而家剩翻最後一條，3條都起咗啦。咁啊，因為我煎得多嘅關係咧，咁啊，即係好似一屋人住得太多人啊，即係活動範圍唔足夠，所以佢又冇得游水啊，就唔好似我之前咁瀟灑啦。嗱，大家睇唔睇到？我而家補下咧，補翻嗰部分咧，就佢又開始離鑊啦。所以咧，大家嗱，點解我今日咧我都照樣俾大家睇呢條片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好，離晒鑊啦，所有都離鑊啦。嗱，鏟佢嘅時候咧，記住啊，係用陰力貼住隻鑊。OK， 用嘅力度咧唔係向條魚，而係向隻鑊去用力。OK， 睇下先嗱，好唔 OK 啊個樣？哇，掂啊！好啦，咁呢個時候一樣啦，放咗佢落去之後咧，就真係又係3分鐘啦。OK， 嗱，多魚有多魚嘅煎法，小魚有小魚嘅煎法。咁其實個口訣係一樣嘅，但係個時間長短就要睇下你個重量同數量啦。OK， 好，呢個時候我又擺鑊蓋啦。咁啊，呢個位咧。呢個位放佢落嚟，咁啊頂起佢3分鐘 ，OK， 咁啊等間再俾大家同大家去分享啊！好啦，大家咁啊鐘響啦喎，睇下點先。嗱，中間咧就最熱嘅，一定係冇問題嘅。咁咧邊嗰啲位咧，大家就要小心啦。咁我哋一樣啦，拎起佢每一條。咁呢一次咧，我哋因為個溫度咧就冇先頭咁高嘅，咁所以咧我哋係每一條咧，我哋就要翻轉佢1分鐘 ，OK。嗱，咁啊大家睇住嗰個 texture 嘅變化嚇。咁啊，我哋入慣家廚咧，就即係入慣廚房嘅咧，就唔睇，即係唔呢個1分鐘以內咧，我哋通常都唔睇嘅。我哋通常係乜嘢咧？通常係靠自己個眼睇啦、鼻聞啦，以及係聽聲啦。咁嗱，呢一次咧，我煎嘅倉魚咧，又有少少同上一次煎嘅唔一樣。點解咧？嗱，呢個咧就唔好學我啊！我都話啦，即係錯誤嘅經驗咧，都係一個好分享嚟嘅。就係乜嘢咧？因為時候我懶，我洗嗰個鹽咧洗得唔夠乾淨，所以咧煎嘅色咧就同之前嗰隻韓式鑊煎嘅就唔一樣啦。OK， 好嗱，煎完一邊咧就煎第二邊咯。好嗱，咁我就唔阻大家啦，我熄一熄機先，等間煎好咗之後咧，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咁啊，簡單啲嚟講咧，就因為今次煎嘅魚多，所以時間亦都會長咗啲。OK。嗱，好啦，咁咧我就每一邊魚咧都已經係即係翻過邊啦 ，OK。咁啊，睇下而家離唔離鑊啦喎。咁啊，呢度4條魚咧就
基本上係用咗3倍，比上一次煎黃花魚用咗3倍嘅時間。啊，一條起咗啦，跟住2條起咗啦，3條起咗啦，4條起咗啦。嗱，其實咧，大家有冇發覺啊？我而家煎呢條魚咧，有啲似咩？有啲似打冷鋪煎嗰啲牙帶咁嘅色，即係話證明呢條魚係鹹鹹地嘅。可能我先頭醃長咗時間，同埋冇洗乾淨啊。好，嗱，而家咧，我哋就將佢鏟起啦。嗱，呢啲倉魚咧，好食嘅地方就係啖啖肉 ，OK。好啦，煎好咗啦。嗱，俾大家睇下，效果正唔正啊？冇破皮㗎，佢呢啲嗱呢啲皮咧係佢自己縮皮，跟住斷咗又唔關我事啊。OK。嚇咁啊嗱呢個咧咁啊煎到好香口啦，咁啊就咁齋食就唔得㗎，淋豉油係咪？今日咧就整個特別啲嘅醬嚇，就甜面豉醬。OK 嗱，而家咧就開鑊，咁啊放翻少少油啦。咁我就講過啦，咁我呢個甜面豉醬啦，愛嚟食魚咧個靈感就來自於呢個武漢烤魚。咁其實咧武漢烤魚嗰個醬咧，其實就同我哋香港水面人中意食嘅甜面醬蒸魚係一樣嘅，不過咧佢就多咗辣椒。好嗱，先頭咧燒咗一陣鑊啦，咁咧就先爆咗啲蒜頭先。跟住然之後收細火，嗱大凡炒醬都係嘅，一定要收細火啊！咁啊炒到咧嗰啲蒜頭咧金少少金黃，有50%係金黃嘅 ，OK 得唔得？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甜面豉醬啦。咁啊，落呢個3大茶匙啦。3大茶匙嘅意思咧就係唔係平口啊，即係有少少山仔嘅。OK， 嗱而家得啦。好，炒到咁上下嘅時候，我哋就俾糖啦。糖咧就1羹。唔好啦，2羹啦，我驚就鹹過頭。2羹。好，跟住然之後咧，嗱炒到佢咁上下咯喎，跟住然之後我哋落咩咧？落生抽。咁啊，生抽嘅份量咧，大概係3茶匙到啊。跟住然之後落少少嘅蠔油，蠔油半茶匙夠㗎。哇！倒多個頭，半茶匙夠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又落少少燒酒。跟住最後尾落埋啲葱花落去，開大火，最後尾開大火啊！葱香出咗嚟啦，搞掂，炒完啦。跟住然之後咧，好嗱，我哋咧將佢淋上面，
嗱呢個時候咧，最主要咧就係嗰個醬啊嚇，大家睇下，O 唔 OK 啊？嗱，咁如果鹽咧係唔夠鹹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少少豉油落去啦。咁啊，落豉油嘅份量咧就視乎大家即係希望就係即係視乎大家個口味啦。咁如果想落鹹少少嘅，咁咪大家咪放鹹少少咯。OK， 好嗱，咁啊整個 cold shot 得唔得啊？O 唔 OK 啊？好嗱，跟住落埋呢個葱花，呢個少少點住啦。嗱咁啊，呢碟咁嘅甜面豉醬煎封呢個燕尾倉咁啊完成啦。不過咧，其中有一條嗱呢條咧就係英倉嚟嘅，送嘅 ，OK 得唔得啊？咁啊，大家嗱，希望中意咁樣食法啦，即係起碼咧就話多啲變化 ，OK。咁同埋咧嗱，而家總結一下就係第一，燒鑊起煙。落油，再見煙，收細火，降一降溫，先至放魚落去。呢個係基本常識嚟㗎啦，基本功嚟嘅煎魚。OK， 炒菜其實都係一樣嘅。先頭我嗰個炒蛋都係咁樣做法。燒鑊係我哋家廚必須要做嘅一個技巧嚟嘅。你只要識得做呢個呢，你以後呢，我可以同大家講呢，以後都可以炒乜餸都掂嘅。OK， 得唔得？好啦。跟住然之後第三呢，就係因為煎魚嘅份量係唔一樣，變咗個技巧嗰方面就有少少嘅變化啦。嗱，大家見過好多次煎魚，我從來都唔雜質鑊㗎，係咪？但係呢一次我動用到中式鑊筆之餘呢，我仲要係要雜質鑊，因為點解啊？因為份量多啊嘛，我係想一次過煎晒啊嘛。嗱，份量多、重量多嘅時候，我哋煎嘢呢，我哋嘅時間就要着量要加長一啲嘅。得唔得？嗱，呢個係基本嘅認知嚟㗎嚇。OK， 好啦，中式鑊咧，我哋用嘅鐵鏟。咁我哋鏟起條魚嘅時候咧，想試佢咧就唔好似西式鑊咁樣試嘅，係點樣咧？攞隻鑊鏟掂住個鑊底，然之後用力向個鑊底壓落去，陰力鏟過去嗰條魚嗰度。咁我哋就保證試到條魚到底黐唔黐鑊，但係同時間唔會扯爛條魚嘅肉身，啱唔啱啊？咁嗱，大家都睇到啦，我條魚都好完整啊！除咗係因為佢自己冷縮熱脹，自己扯爆皮之外，基本上冇破皮，係咪 ？OK 得唔得？嗱，今日咧即係總共啦，呢段時間我又有用過易潔鑊啦，有用過熟鐵鑊啦，有用過韓式炒鑊啦。今日咧我用中式嘅生鐵鑊去炒。去煎 ，OK 得唔得？咁啊，至於呢個醬，其實打醬好簡單嘅啫。嗱，打醬永遠都係嘅，一定要用細火 ，OK。如果唔係好快會炒燶噶啦 ，OK 得唔得？咁嗱，呢一個醬咧，其實就係香港人個醬嚟嘅。除咗我加咗辣椒，除咗係乜嘢啊？蒸魚係唔會放酒噶嘛，但係我呢個放咗少少酒落去 ，OK 就係咁嘅分別啦。嗱，呢個餸大家悶悶地試下。好好食㗎，真㗎！我食過一次愛上，不過咧我翻到嚟香港之後好少整呢樣嘢，因為都要預啱時間，同埋呢個唔係真係烤魚啊嘛，呢個係煎魚啫嘛，但個醬咧就係咁樣開發嘅。OK 得唔得？咁啊整完晒嘢梗係去食飯啦拜拜啦喎！希望大家喜歡呢個煎魚啊，拜拜。